一點，關愛病人大行動。呢一部分呢，精靈一點嘅關愛病人大行動呢，就要帶大家去關愛下一啲，了解下一個疾病呢，就叫做系統性血管炎嘅。咁啊，請到呢一個互助組織嘅朋友上嚟啦。咁佢哋就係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嘅朋友啦。有註冊社工黃翠瓊小姐，黃小姐你好。另外呢，有何麗芬小姐嘅，何小姐你好。你好。係，歡迎晒兩位。你兩位個樣好似唔係好病咁樣喎，因為咧就係今日我哋討論咧就係系統性呢個血管炎啊嘛。咁你兩位都係病人，亦都係想係對社會多一份呢個訴求，但係個病係咪唔係話係好突顯，又或者係咁容易察覺嘅咧？呢個病咧其實就你頭先都講啦，我哋唔係咁容易察覺，睇個樣係睇唔到，因為大家都有血管有時真係睇唔到嘅，就要憑一啲病徵病狀去覺察出嚟，同埋一啲儀器嘅檢查。咁不如同我哋講下究竟呢個系統性血管炎係一個乜嘢疾病？佢俾到啲咩困擾你哋病友，會面對啲咩困難呢？其實呢個病呢，其實啲病徵呢就係會微微發燒啦，咁同埋呢係好攰啦，個人會攰啦，關節痛啊，或者個視覺會出現一啲障礙嚇，咁呢就兩隻手個血壓亦都唔同嘅。咁就等陣間呢，我哋個組員麗芬呢會詳細啲講。咁至於呢個病其實已經係有咗100幾年歷史，係由一個日本嘅眼科醫生去發現一個20幾歲嘅病人啦。咁佢眼底血管裏邊係有異常，係唔尋常。咁然之後呢，仲有好奇怪，我哋嘅血壓會好高，但係脈搏係幾乎係摸唔到或者好弱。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特徵。咁麗芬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即係呢個疾病會帶俾你哋一啲咩嘅困擾啊，咩嘅麻煩？你哋身體面對緊啲咩呢？我哋首先一樣嘢呢，我哋而家量嗰個叫做脈搏啦，同埋已經好多都量唔到啦。嗰個血壓計啦，直情完全呢就係 detect 唔到㗎，即係測試唔到嗰個叫做我哋嗰個脈搏嗰個血壓啊。咁咧就好困擾啦，令到我哋最大件事咧就係一個病咧，就可能會令到你傷殘啦，或者會致命咯。因為每個部分都會唔同噶，即係我哋嗰個即係嗰個大動脈啦，中動脈啦，小動脈咧，即係每個病人個情況都唔同噶。其實我哋個小組入邊嗰個成員咧，就即係差唔多齊晒噶啦。呢啲大中小動脈咧，就已經齊晒噶啦。即係個血管，因為我哋成身都有血管，咁佢就會影響到，即係唔同嘅地方都會受呢個系統性嘅血管炎影響，令到嗰個地方出現一啲問題，可能出現殘障，甚至乎影響生命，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啊，我就自己咧就喺個心血管嗰度啦。其實我本身係隻手嗰度咧，就係已經入咗個心臟嗰度啦，就嗰度3條血管塞咗2條噶啦已經。咁另外有啲有個病友啦，叫做就喺隻腳度嘅，咁Kara 咧就喺條頸度嘅，所以每個部位都唔同嘅，即係唔可以一概而論咯。係，即係佢發炎，但係又會令到條血管生塞。唔係，佢發炎個地方就係血管，但係我哋身體咧由頭到腳，由左至右咧都有血管噶嘛，睇佢邊一個部分發炎咯。咁可能有一啲地方發炎咧，係會比較嚴重啲嘅，會唔會啊？Kara，譬如講緊喂腦嘅血管都可以發炎噶嘛，咁發咗炎變咗，可能會出現中風嘅情況，係咪咧？其實呢個病咧都係一個自體嗰個免疫力失調咗，咁佢真係 disorder 咗啦，咁佢又認錯咗嗰個外敵，就自己打自己。咁個血管一發炎咧，個血管壁會增厚，增厚咧就會導致栓塞，就唔同一般類固醇即係厚咗然後栓塞中風啊咁而一種中風嘅現象咧，就係個血管壁厚咗，可能要做手術嚟，呢啲係交由醫護人員去幫我哋。咁我哋點去察覺？咪就係要驗血啊，或者係甚至乎一啲機器，例如CT 啊、MRI 啊或者 PET scan 啊嗰啲去照，先至可以檢測到出嚟咯。就唔係一般話你睇
頭痛啊、頸痛啊，食止痛藥啦，當你精神緊張啊，嗰啲即係自己以為自己有痛症，其實就唔係 physical 方面嘅 problems。係咁嗱，就係有唔同嘅科嘅病友啦，咁樣由頭至腳，由左至右啊，咁樣。其實你哋最大嗰個困難就係話咧，係未被普遍咁樣認識你哋個病，變咗係有一啲咧係應該咧係佢個意識咧，如果有個意識係幫你哋嘅人咧，都其實就幫你唔到，係咪？呢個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咧，會唔會係一個係支援方面咧，亦都係唔係好夠咧？會㗎，因為咧要靠啲醫生好細心去詳細幫我哋分析啦、檢查啦、攞嘅數據啦。咁如果可以做得到嘅話咧，佢哋可以其實醫生係幫到我哋咯嚇。咁醫管局方面咧，我都希望佢哋能夠投放多啲資源，令到前線嘅醫生佢哋係認識呢個病嘅症狀，然之後去唔識嘅就轉介啦。咁就唔好當我哋係冇事咯。係會唔會有一啲病人嗱，佢自己本身佢唔察覺係有呢個病嘅，所以佢唔覺得自己係病人 OK， 咁但係佢都係懷住呢個病，可能佢係某個時刻咧覺得佢自己身體咧有一啲嘅不適，但係唔知係因為呢個原因引致嘅咁樣，咁可能佢哋可能而家聽心機嘅時候先至聽到自己可能有若干呢個毛病，都有可能喎，係咪咧？兩位基本嘅症狀我哋要去認識。如果當日真係認識到呢個症狀，我有懷疑嘅，我就會作詳細嘅檢查，無論公司醫院都好。咁其中我哋有一個個案嘅組員呢，亦都係誤以為肩周炎，但係後尾原來真係察覺到係血管炎。咁佢嗰個年齡呢，其實我想講翻呢個病呢，以前嘅統計就10至40歲，係亞洲女士居多，10個人裏邊呢，有2個係男人，8個係女人。咁響嗰個數字嚟講呢，而家按年其實都遞增緊嘅，咁就希望醫管局再詳細係有一個數據嘅統計出嚟，因為呢個血管炎唔單止係我哋高安氏動脈炎啊，我哋係屬於大動脈，而中動脈嘅血管炎呢，亦都係川崎症，亦都係好多小朋友4歲病發嘅，咁亦都唔好忽略咗咯。咁而小血管呢，就係涉及呢啲皮膚啊，或者係啲關節嘅嚇，咁老人家都會係出現到嘅。我哋有個 patient 60幾歲都係有個血管炎，就唔係話統計數據裏邊40歲就唔會有啦。OK 始終呢個病咧，因為係個病咧係要由醫務人員咧作出一個係確診嘅。但係阿 Kara 阿 June 我知道咧，你哋其實咧搞緊一個熱線，呢個熱線係歡迎有啲朋友咧打電話去咧作一個查詢啊，同埋你哋有個網址咁樣嘅。咁俾個機會你講下，其實咧乜嘢呢個身體狀況嘅朋友咧，其實咧可以進一步打個電話同你哋聯繫一下啦，係釐清自己究竟有冇嗰個咁嘅疾病嘅，以便可能向醫生作一個診斷啦，係嗎？好啊。咁咧，除咗我哋頭先講發微燒啊、好攰啊、關節痛啊、視像啊各方面啦，同埋血壓左右手唔同嘅話咧，咁其實普羅市民都可以係打27943010 27943010同香港復康會社區復康網絡聯絡，咁咧佢會話俾你大家知啦，點樣去認識呢個小組啦，嚟揾我哋幫睇下有咩可以支援到啦。咁而醫生方面亦都可以轉介一啲遇到有血管炎嘅病人嚟揾我哋。咁亦都我哋揾你哋做咩？佢應該醫咗佢啦嘛，照計。同我哋呢個同路人傾偈，同埋係一個互相 supportive 支援啊，一個互相鼓勵。希望我哋嘅人生唔好因為患咗個血管炎而咁低落，我哋要積極我哋嘅人生。同埋呢一個資源上呢，如果佢哋有啲咩困難，我哋都希望能夠心理上或者可以幫到佢哋啦，咁樣舒緩。咁我哋好彩，即係申請到有一個基金咧，就做咗一批嘅光碟，咁就免費派俾社區嘅。咁大家市民可以打27943010咧，就慢慢講，係27943010就免費登記索取呢一隻 DVD， 同埋有啲單張，我哋好詳細經過醫生同我哋去即係撰寫嘅，咁就認識呢個血管炎嘅症狀，同埋有啲咩尋求一個支援嘅地方。好，最後我問下阿 June， 係嗱，假定有一啲朋友係有呢個問題，聽緊我哋做節目，有乜說話同我哋講？嗱，我最希望就係前線嗰啲工作人員寧願去花多2分鐘，因為我哋全身都有血管嘅。
左手同右手都要真係測試下咯。因為唔係淨係我哋呢一個血管型嘅問題咯，因為我哋始終都有大中細血管咯，可能會令到嗰個血管原來真係發現有血管問題，會令到佢導致咧原來係塞咗嘅，咁啊即刻可以即係醫生已經知道咯，唔好話因為2分鐘，而家科技咁先進嘅，我就真係希望即係用嗰2分鐘嘅幫嗰個病人去量好個血管咯。唔該晒，好啦，我借呢個時候作出一個呼籲嘅，其實咧我哋做咧係叫做關愛病人大行動啦。嗱，有時我哋單方面咧知道有啲病友組織咧，我哋邀請佢上嚟做節目有得，但係如果大家覺得咦喂，我搞緊一個係病友組織，都希望上去徵呢一點咧，通過佢個平台咧係同其他嘅病友作出一個係支援也好呼籲也好啦，歡迎聯絡張淵君嘅。係咁啊，點樣聯絡到我哋咧？就係星期1至5 1點到3點可以打187231 187231啦。另外亦都可以寄電郵俾我哋嘅，我哋嘅電郵咧就係 radio1RADIO1@rthk.hk 嘅。今日咧咁就要唔該晒阿黃翠瓊小姐啦，同埋何麗芬小姐咧上嚟同我哋分享咗同埋介紹咗系統性血管炎呢個疾病嘅。